吹下喇叭，吹下水。你估以前啲人聰明啊，還是而家啲人聰明咧？而家科學好發達啦，咁啊應該現代人聰明好多先啱嘅喎。但我有時又諗下，以前啲人係咪唔叻咧？嗱，乜嘢科技都未有嘅喎，但係佢哋從何去設計嗰啲日曆啊？即係幾時幾後啊？咩節令啊？幾時要播種啊？嗰啲好有規律嘅喎。呢啲智慧係點嚟嘅咧？嚇！而家啲人咧反而話AI 咁勁，咁啲人咧都唔使諗嘢啦，乜嘢唔妥咪問 AI 咪得啦。咁完全個腦都幾乎唔使轉咁滯，係咪？仲有啊，60年前已經去月球咯，但係好似都冇跟進咁啊，好似應該你既然去到月球咯，咁梗係喺嗰度霸地方啦，係嘛？又唔係喎，搞埋啲無謂嘢，又去咩火星咩仲遠啲嗰啲地方，搞來搞去都冇結果喎，似乎。